係啊，啱啱做完啦，好靚啊，好滿意。我原本啲牙就前面比較大啦、闊啦，跟住側邊嗰啲就好細隻，跟住又唔係好齊，同埋下低啲牙係比較倒及咗入去，所以成個整體就唔係話好精神咯。冇㗎，嗰日其實陪男朋友上嚟，諮詢下，諗住都冇諗住做嘅，跟住但係中間見到啲客人真係即刻做完嗰個感覺咧，就真係好似 bring 一聲見到好。即係好 surprise 啊！即係見到哇，好靚啊，好發光咁樣樣。咁所以之後男朋友就當日就決定做啦。我覺得成個團隊都好professional 啦，咁同埋好親切啦。Lisa 又真係特別好嘅，佢真係全程跟進，由頭到尾跟進到最後啦，又同我哋傾偈啦。咁因為我都有啲緊張嘅，咁所以佢都即係同我傾偈，即係驚我會覺得過程之中會唔會有啲痛啊？但係其實係冇嘅。不過佢就令我好放心咁樣去做咯。同埋醫生啊，各方面都好專業啊，我覺得。即係佢哋會睇清楚究竟邊度有啲唔係咁好嘅執漏要執漏嘅地方，佢都會幫我仔細睇清楚咯。係啦，即係佢唔怕麻煩咯。因為我都驚我好似好麻煩咁，但係其實佢哋係想做到完美啊。